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 Canadian Auto Review 嘅 YouTube 頻道。我今期試呢部咧就係英國嘅應該係最尊貴嘅品牌啦，就係柯士丁馬丁 Aston Martin 佢旗下嘅 Vantage Roadster 兩座位開篷跑車。咁 Vantage 咧係未至於係 Aston Martin 最貴最尊貴嘅型號。咁佢 Vantage 之上咧就有 DB12 啊同埋 Vanquish 啦。咁佢呢一個開篷 Roadster 版咧，亦都 Vantage 咧，亦都有呢一個Coupe 版。咁而家試一部咧就係兩座位個開篷版。咁佢用嘅 engine 咧就係4公升，就 Twin Turbo V8，馬力咧就有656 horsepower。咁咧就嗰個篷咧就開關咧，淨係7秒之下就可以完成啦。咁呢部車嘅開價咧就係259700加幣，咁差唔多係26萬加幣啦。不過咧就佢眼前呢部試車咧就有好多個好名貴嘅設備啦，譬如嗰啲 carbon disc 嘅剎制系統啦。咁呢一個21寸 Link 啦，咁佢亦都好貴咧，就有呢一個12600佢一個Bowers and Wilkins 嘅高級音響啦，係啊，12600嗰個音響啊。咁佢亦都譬如啲底裙啊，呢個咧就係 Carbon Pack 嚟嘅，都要成萬幾蚊嘅。咁咧就自試呢架車嗰個總售價咧就係差唔多接近40萬㗎啦，就係374,700加幣。好啊，睇下佢內籠啦。咁頭先所講咧就佢咧就係有新嘢咧，就係佢嗰個 Apple CarPlay 而家叫做 Ultra 啦。就 Ultra 咧就可以融合，就 integrate 咧，就係好多駕駛嘅模式啦。咁開篷咧就係呢度啦。咁咧就嗰個篷頂開關咧就係6秒幾啦就完成㗎啦，所以係好快。咁呢部車咧就佢嗰個皮凳咧就係好舒服，亦都係要成萬蚊嘅索價啦。咁再開多一次嗰個開個篷啦，呢部車咧就係好勁，就係同埋同一時間咧就好舒服。咁你話兩個人咧就喺呢個秋季氣氛之下，秋風入爽個氣氛之下咧，就係真係好爽好一流啦，就超享受。好，就而家講到呢個位置，就歡迎大家嚟呢一個 Canadian Auto Review 嘅 YouTube 頻道啦。咁咧我哋遲下咧就會有一個試車報告，就會刊登喺 CanadianAutoReview.com。OK，thank you，拜拜。